美麗啊！咁今日嚟到咗十里銀灘5期維港灣嚇，咁啊今日咧帶大家睇翻一套咧鳳凰層嘅單位。1個月之前咧業主就開始放盤啦，但係咧一直因為睇樓唔方便啦，咁而家咧終於約到業主俾密碼我哋可以上去睇睇。咁啊今日介紹呢間屋咧，業主亦都係自住嘅。家私家電咧全部都有齊，但係咧如果你想要間屋嘅話咧，業主都可以接受，因為佢亦都考慮翻你嘅一個買樓嘅一個需求嚇。呢個業主買樓咧好簡單嚇，因為呢度咧佢覺得唔夠大，同埋咧佢亦都想要趁住而家樓價平買翻深圳。咁而家咧5期維港灣嘅價位咧真係非常之低嘅。咁如果你想趁住似佢個心態低買低賣嘅話咧，其實咧真係幾好客嘅。準備落雨啦，但係咧呢邊嘅感覺咧真係幾舒服嘅，係咪先？嗱，今日天氣有啲焗嚇，咁我哋咧喺呢度咧，可見到咧好多呢啲外國人啦，喺呢度玩帆板啊、帆船啊。今日天氣差，個海咧冇嗰種夏天嗰種 bling bling 嘅感覺。喺呢度咧，前面咧可以去嗰度椰林綠徑去飲咖啡啦，去睇嗰個日落啦。S 灣啦，就真係好正嘅椰子樹，好似去到咗泰國嘅感覺嚇。喺呢度咧，樓下咧呢一個就係巴士總站啦。出翻深圳嘅巴士咧，就喺呢度咧可以直接上車同埋落車噶啦，或者坐翻我哋呢個藍色嘅村巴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如果咧深圳過嚟嘅話咧，都係1個半小時之內咧就可以全區域到達噶啦。咁唔好講咁多，上去睇睇先。我說這裏好嗎？你抬頭而無話，你抱我吻上我嘴巴，卻似你吻向他。我暗中想總有一點愛吧，可以交給我吧，總算得戀愛吧，相愛少點也罷，我卻更了解是這滿懷半點心，請交給我，不過是個小事。願望吧，你的心，卻一早已整個完完全全。吹住海風。睇到遠處嘅山，對面就清順山，仲可以望到對面嘅星河山海半島、九明與海。遠少少咧，連嗰個金融街都可以望到啊！哇，呢個海灣，你睇下呢個景幾正。大家知唔知咧？我而家喺邊度啊？睇一個景咧，應該大家都估到出嚟噶啦。5期嚇維港灣，十里銀灘咧，碧桂園最入嘅1期啦，目前咁除咗維港半島之外嚇，咁我哋唔計下。咁我哋咧呢一套單位咧900尺，89個積，業主佈置得幾有心思嚇。今日上嚟坐下都感覺好舒服。呢藤椅咧雖然大張啲啊，如果個露台再大啲咧就完美啦。佢呢個做2個呢啲凳咧坐喺呢度，如果兩公婆喺呢度享受嗰種下午茶退休人生係咪？哇，正啊！買嚟到舊屋都正，真係嘅。嗱。呢一個位咧做咗一個洗衣機個位置啦，種花種嘢方便咧用水嘅。嗱，呢度咧可以直接晾衫嘅嚇。呢個戶型咧就得一個露台嘅，但係咧佢呢間屋咧佈置嚟講咧，我覺得咧都係比較溫馨啲嘅住家風啦嚇。呢套單位業主自住嘅，嗱睇下。做咗一個真皮梳化啦，嗱呢一套真皮梳化咧唔係當時發展商嗰套嚟嘅嚇，嗱呢啲茶几啊呢啲咧全部咧都係去家私城去揀嘅，呢啲藤椅咧係上咗年紀嘅人咧先識得欣賞嘅，有啲硬，但係咧放個抱枕會好好多。89個積，客廳開式咧做到咗3.5米左右嘅，咁啊呢度咧做咗個琴房，哇呢個仲有個古箏，你睇幾有藝術氣息啊！呢個業主咧，我哋上次約佢咧拍片咧，冇時間，咁啊今日咧溝通咗好耐啦嚇，俾個密碼我哋直接上嚟拍片嚇。咁如果需要睇樓嘅，密碼在手，隨時可以揾我睇樓嚇。咁我哋咧行翻出嚟門口呢度咧，佢做咗一個鞋櫃區啦。隔離嗰單位咧，
佢有講㗎嚇，因為我頭先我有問佢嘅，我話你擺喺呢度物業講唔講？佢話佢已經同隔離個鄰居傾好咗啦，物業只要唔阻到呢一個消防嘅逃生嘅就 O K 㗎啦嚇。咁我哋咧行翻入嚟望翻密碼帕卡斯民所呢套單位咧係個鳳凰層，咩鳳凰層咧？頂樓咧係34樓，我哋呢套單位咧係33樓嚇。入嚟呢一個位置咧，可以見到咧做咗一個鞋櫃區啦，嗱上面呢度咧做一個擺設區，咁呢個角度咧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廚房嚇，廚房呢度咧做咗一個呢個好太太牌嘅呢一個消毒櫃嚇，話呢個消毒櫃犀利喎，有負離子、臭氧保鮮，住家氣息雙門雪櫃，微波爐呢啲湯煲都好多嚇，小米嘅呢個呢個電飯煲呢啲嘢其實咧其次睇睇啫，主要睇翻個屋嘅景、屋嘅保養嚇。自住嘅單位保養嚟講咧都係算係非常之好嘅。呢度咧收樓咧係2023年收嘅，到而家都係2年嘅時間左右嘅啫嚇。你望翻佢真係好有藝術 feel 啊！你種滿晒呢啲綠植，係咪啊？哇！魚膠啊，你睇下，哇識食啊！咁我哋咧望翻入邊，頭先咧我喺呢度咧用咗下個洗手台，我就發覺咧而家啲新樓咧真係設計係越嚟越好嘅，因為以前咧我哋買樓咧都係咁樣個收樓標準啊嘛，都係有裝修嘅，但係咧佢係冇呢一格嘅。對於女仔嚟講咧，真係㗎，你如果有時候咧你冇呢一格，我哋化妝品護膚品咧就擺到呢度，周圍都係㗎啦。有呢一格咧，我覺得好好多。不過呢個業主比較多化妝品嚇。行翻過嚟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咧乾濕分區、乾濕分離嚇。咁呢度咧係個座廁嚇。因為呢個業主咧佢有一段時間冇翻嚟住嘅，所以我哋係着客入嚟㗎。但係咪觀眾朋友話業主自住你點樣踩入去嚇？因為內地業主佢都唔介意嘅，佢都同我講話帶客戶咧直接入嚟睇就 O K 㗎啦。呢個房咧係有呢度係玻璃窗嚟嘅，呢度係玻璃窗嚟嘅。咁米半床嚇，呢度做埋呢啲衣櫃全部都有㗎啦。呢度咧係老人家住嘅咁做咗一個米二床，呢度咧就做咗個衣櫃。咁呢間房如果係屋企人唔多嘅，做個客房都幾好啊。跟住呢度咧係佢瞓嘅，佢話燙衫嘅呢啲燙衫斗業主真係好中意化妝，好多呢啲化妝品可以望到咧呢個空間咧望出去你可以望到巽寮灣。清順山可以望到我哋嘅呢一個海灣大橋嘅東南坐向嚇。而家業主開價咧係42.8萬業主嘅呢啲大部分家私嘅話咧，因為佢係咁樣嘅，業主售樓原因係因為佢係置換，佢想換大啲，換翻深圳。咁佢呢一個單位咧如果到時家私方面嘅話咧，睇客戶出嗰一個價錢如果價錢 OK 嘅話咧，佢可以全送。咁如果你話想要樓價減啲嘅。到時我哋可以再傾嘅，因為呢個業主咧，佢亦都係明白而家個市，同埋佢亦都清楚而家嘅買家嘅心態，因為佢亦都係置換賣樓，所以佢知道咧，你呢啲嘢佢未必下一個買家會啱，咁佢而家自己用緊嘅，咁佢如果即係你唔要嘅，佢都可以自己搬翻深圳都 OK 嘅，冇問題嘅嚇，佢都有講嘅42.8萬。如果你當啦，你做翻個按揭，俾個3成首期，月供都係1300、1400蚊左右嘅啫嚇，非常之低嘅一個月供嚇，3房900尺到啦嚇，東南坐向高層鳳凰層呢啲大件嘅呢啲樂器嗰啲咧係一定會帶走㗎啦嚇，咁我頭先講嘅嗰啲咧就酒櫃電視機冷氣機嗰啲，即係呢啲標配啦嚇。咁我哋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想要嚟到惠州嚟睇樓嘅，可以提前預約我哋嘅。呢一個位置咧係位於維港灣山頂嘅位置，比起27、28、29再低翻一個平台，但係咧佢呢度你如果有台高爾夫車咧，門口就可以直接掃碼咧就可以直接叉電㗎啦。咁如果你係喺維港灣平時上落嘅買台嗰啲高爾夫車，其實都會比較方便啲嘅。咁如果咧你係想要過嚟呢一邊咧睇樓嘅話咧，可以試下呢個京橋巴士嘅路程，因為過嚟咧都係70零分鐘左右。咁如果你喺羅湖過嚟1個半小時左右啦嚇，蓮塘過嚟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如果咧今日嘅呢條影片咧
你有咩唔明白嘅，你都可以後台加我微信啦，或者 WhatsApp 嘅。咁呢個業主咧同我嘅關係咧係非常之好嘅。如果想要睇樓嘅，你即管揾我下，價錢方面一定幫大家咧 pick 到最低下。咁今期嘅呢一集影片咧就到呢度啦，下集再見啦，拜拜。